前咧就一連4集同大家講咗啦，應該點樣教小朋友關於金錢同埋理財嘅概念啦。如果未睇過朋友啦，都歡迎去之前嘅影片嗰度睇翻啦。嗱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啦，幾個家長對於教育兒童理財嘅啲常犯錯誤噃。嗱，第一個錯誤啦就係將錢當成獎罰工具啊，例如考試100分就俾100蚊啦，又或者調翻轉啦，同佢哋講再錯咧就唔俾零用錢你啊。嗱，呢個嘅問題啦就係小朋友咧會誤解咗努力咧就係為咗錢，而唔係為咗自我成長噃。咁亦都可能咧會養成冇錢咧就唔做嘢嘅一啲功利心態㗎。建議咧可以改用一啲咧同錢冇關嘅獎勵啦，例如啦啲錢存到一個目標金額嘅時候啦，就帶小朋友去買佢想要嘅玩具啊。仲有咧就要強調責任感啦，例如啦幫屋企做家務啦，其實係全屋企人嘅責任嚟㗎，就唔應該從中獲得獎勵㗎噃。第二個錯誤咧就係對小朋友嘅要求過度滿足或者係立即滿足啦，例如當小朋友一喊就買玩具啦，又或者小朋友同你講啦，同學都有呢個玩具，佢都一定要有呢個玩具咁啊。嗱，呢個問題咧就係小朋友啦會學識得情緒勒索啊，認為錢咧係可以解決到所有問題㗎。嗱，小朋友啦若果缺乏啦延遲滿足嘅能力啦，長大之後啦就好容易會負債㗎啦。咁所以建議咧應該要堅定咁定落一啲規則啊，例如啦我哋今日係冇計劃要買玩具嘅，但係你可以自己儲零用錢下次買啊。咁仲有咧要教佢哋咧去列一個願望清單啦，將自己想要嘅嘢寫低，隔咗1個星期之後再討論下係唔係真係需要啊。延遲滿足，等佢哋認清乜嘢係需要同埋乜嘢係想要啦。第三個錯誤咧就係完全禁止小朋友使錢，例如咧同小朋友講啦，我幫你將所有錢儲起，大個先至俾你啦。又或者咧同佢講話唔可以買零食，咁樣係嘥錢啦。有個問題咧就係咧小朋友咧就會失去咗咧練習自主管理嘅機會啦。長大咗之後咧就好容易會衝動消費噶啦。另一個問題咧就可能會令到小朋友啦偷偷地咁樣使錢，或者對金錢啊產生焦慮噶噃。咁所以建議咧可以俾小朋友啦少量可以自由支配嘅零用錢啦，即使佢哋係買咗唔划算嘅嘢都好啦，都係一種學習嚟㗎。反而咧就應該要喺事後引導討論啦，例如咧問下佢哋今次買嘅玩具好唔好玩啊？如果俾你重新再揀嘅話，你又會唔會咁樣做呢？第四個錯誤咧就係唔俾小朋友參與家庭財務討論啦，例如咧同佢哋講話小朋友乜都唔識，唔好問咁多啦，又或者喺小朋友面前講啦，話我哋屋企好窮㗎，乜都買唔起㗎。問題咧就係乜嘢都唔同小朋友講啦，反而會令到小朋友對金錢啊感到神秘同埋焦慮個噃。佢哋亦都咧冇辦法理解取捨嘅觀念㗎。例如咧點解唔能夠日日出街食飯咁啊？咁所以建議咧可以用簡單嘅比喻啦，同佢哋解釋啦。例如咧我哋今個月嘅預算咧就好似一罐餅咁，食完就冇㗎啦。咁所以咧要一齊決定點樣分配啊。另外咧亦都可以俾小朋友參與節約行動喎。例如同佢哋講啦，話我哋熄燈慳咗落嚟嘅電費咧，就可以將佢哋咧存入去你嘅旅遊基金嗰度啊。而錯誤5咧就係忽略咗隱性理財教育啦，亦即係家長自己冇以身作則啦。例如家長自己衝動購物，但係咧就要求小朋友慳錢㗎嘛，亦都經常同佢哋講啦，話錢唔夠用啦，都係因為你呢啲嘅説話都係應該要避免㗎喎。嗱，問題咧就係小朋友啦，其實係會察覺到你有言行不一嘅情況㗎，咁樣咧理財教育咧就會大打折扣㗎啦。咁亦都可能會令佢哋對金錢咧產生罪惡感或者恐懼㗎噃。所以建議咧家長應該要以身作則，例如咧喺小朋友嘅面前講啦，呢對鞋雖然我係好中意嘅，但係舊嗰對咧仲可以着，所以咧我就唔買啦。仲有咧就我哋可以用一啲正面嘅説話啦去到代替啊，例如我哋將錢儲起嚟啦，出年咧就可以一齊去迪士尼咁啊。而第6個錯誤咧就係將零用錢同埋基本需求掛鈎啦，例如同小朋友講啦，嗱你乖乖食飯咧我就俾10蚊你啦，或者係咧幫忙倒垃圾就俾5蚊你咁啦。呢啲嘅問題咧就係會令到小朋友混淆義務同埋獎勵啊。嗱，小朋友可能咧會將家庭責任咯同錢掛鈎嘅噃。咁所以建議咧就應該要區分乜嘢係屬於家庭責任，例如咧執好自己間房啦，同埋咧家庭成員之間互相幫忙啦，都係基於愛同埋關懷，係唔應該收報酬噶。強調咧有啲嘢咧係互相幫助，唔係所有嘢咧都要用錢換嘅噃。嗱，以上咧就係家長咧係教育兒童理財時候嘅一啲常犯錯誤啦。記住啦，正確嘅金錢同埋理財觀念咧係好應該由細就開始灌輸嘅喎。不過記得咧都要用翻正確嘅方法啦。希望呢啲影片啊都幫助到大
大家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類型嘅影片，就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仲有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下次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我哋下條片見咯噃，拜拜。